我一直都覺得工人姐姐真係一個備受尊重、應該有禮貌對待嘅人嚟嘅。就算呢個僱主係出糧俾個工人啊，即係我覺得你都係要懷住呢個感恩之心去對待佢咯。唔係因為佢袋咗你份錢，所以你就可以當佢奴隸咁樣呼呼喝喝啦，對佢冇禮貌嘅。仲有香港咁繁榮，好大程度上都係因為有工人姐姐睇住個屋企咯。如果唔係，你兩公婆其中一個留喺屋企臭 B 啦嘛。咁我近排喺 Facebook 嗰度見到個新聞啦，就係有個5歲嘅小朋友對住一個工人姐姐呼呼喝喝，咁有個阿叔就頂唔順啦，就話咗佢2句，結果咧佢哋就嘈交，跟住個叔叔咧就刮咗個小朋友一包，忍唔住啦一定，因為我諗個小朋友真係太百厭。最後咧個叔叔就判咗襲擊罪，但係有好多人嘅 comment 就係覺得呢個叔叔咧係唔應該被判罪啊，應該要幫佢寫求情信。咁喺呢件事上我就睇得出，其實法律上唔係好保護到人類嘅啫。譬如有啲 case 喺外國嘅一個男人性侵一個女人，個女人嘅細佬咧就想挺身而出去救個家姐啦，結果咧就錯手殺咗呢一個性侵嘅人，導致呢個細佬要被判刑19年以上。表面上佢係傷害咗一個人，佢係有罪，但係佢係出於保護嘅原因去襲擊。咁如果一個人唔想坐監，見到有一個場面係佢好想挺身而出去救，甚至可能想打嗰個加害者一拳嘅，但係就因為佢唔想有呢個襲擊罪，佢唔想被判刑啊，所以咧佢就選擇唔去做任何嘢。咁其實法律佢唔係保護緊當事人咯，佢係攔截緊一個想救人嘅人咯。如果佢真係出手，佢就要判上呢個殺人罪，坐成世監噶咯。咁究竟法律有幾有用咧？我唔係好清楚啦。有咩諗法嚟話俾我知啦。